好緊張瞓覺，我淨係半夜睇咗起身睇下半場兩場波，一場就日本，一場就係英國。Hello，張道。張 Sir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原本今日就約咗你錄影嘅，係啊，今日真係破紀錄啦！黑雨都打孖嚟，黃雨、黑雨、黑雨，哇！係啊，真係咁，所以變咗我哋原本嚟你屋企錄影嗰度咧就取消咗啦。咁，但係我好彩喎，我都8點幾睇完場波，都落去踢波喎。咁啊啱冇乜雨喎，真係誇張喎，真係好彩。我哋講早上，早上嚇。係咁啊。OK，好嗱，不如咁啦，你講開踢波，我估你呢一排都晚晚煲世界盃㗎啦。我唔係㗎，我都好緊張瞓覺，我淨係半夜睇咗起身睇下半場兩場波，一場就日本，一場就係英國。其他啲我第日再睇翻嘅，係啊，同埋而家未係算好精彩嘅嘢㗎。係冇錯，而家暫時都係初賽啫咁。係喂，但係綜觀淨係睇初賽嗰個情況，有啲嘢幾得意喎，就係啲小國咧嘅足球唔差喎，竟然逼和啲勁旅喎。嗱，譬如最出色嗰個忽德國係咪啊？忽德國Cape Verde 好似係啊，竟然逼和西班牙喎。呢個真係誇張啲。係啊，剛果就逼和葡萄牙喎。OK， 剛果就好難講，有啲嗰啲非洲足球嘅文化都幾好嘅。跟住日本就逼和呢個荷蘭喎。嗱，日本咧我就唔同意叫逼和荷蘭，因為日本咧基本上咧佢可以有佢嗰20幾個人咧，大部分我諗80-90% 都已經喺歐洲咧打緊波噶啦。有啲就係攞埋冠軍啊，咁嗰啲即係同埋你睇佢打完咧就唔叫做逼和啊。我覺得佢有能力贏嗰啲係啊。咁會唔會呢啲咁樣嘅現象對你嚟講都係有啲意外咧？同埋點解會出現啲咁嘅現象咧？啲勁旅做乜嘢咧？我諗一方面咧就係嗰啲勁旅對嗰啲弱隊咧，真係我諗唔係好留意啦。同埋今年嘅賽制咧，就唔係淨係1、2名啊，第3名都有機會出線㗎。咁即係佢哋諗住坐定粒6啦，就開始又唔想咁快咧就傷啊，咁啊派啲副選唔係咁緊要嘅上去打線，打下急咧，連個亞貓嗰個18歲嘅天才球星都出埋嚟，但係點都攻唔入，有時係咁噶。即係同埋你又忘記喎呢個Cape Verde 呢個忽德國啊，我成個好似粗口咁嘅。佢嗰啲球員咧，佢有個好不全嘅故仔㗎。佢就係嗰個教練咧，就專門揾嗰啲呢一個地方嘅有血裔、有血緣嘅學生仔，或者同足球有關係嘅。咁佢就 connect 呢啲咁嘅人。咁呢啲人咧，有啲都會喺出邊都有打波嘅，咁翻嚟。咁佢哋希望為自己嘅祖家咧就即係拼命。同埋有啲可能佢喺第啲踢咗又代表唔到國家隊。咁而家有機會咁啊試下啦。我入到個世界盃喎，係嘛，幾難得啊！咁變咗有啲人都翻嚟。佢唔係話弱到一個地方50萬人，跟住喺嗰度成長，佢都唔係，佢周圍散開咗啦已經。好啦，喂，不如跳到去，因為而家初賽啫，我跳到去呢個總決賽或者4強啦。你覺得邊幾隊機會大啊？我覺得法國、西班牙、英國，西班牙、英國，仲有德國，都係呢幾個呢啲大熱噶啦。咁啊，即係歐洲喎，歐洲啲球隊喎。巴西我諗歐洲都係歐洲嘅足球水平高啲，